喂，我哋今日第一個地方去白鴿巢前地。哇！呢個公園咯，咁多阿叔嘅，係咩地方嚟？喂，有啲似荃灣嗰個，唔係有啲似青衣公園嗰啲路線。呢個第一次嚟嘅，啊好多老人家喎，一直入嚟望到呢嚿嘢，呢嚿唔知咩藝術品啦，噴水池。左邊一條路，右邊一條路，我揀右邊。有遙望台，哇！好多澳門人喎，跟住有個艇喺度，上面有一嚿唔知咩石，好誇張。右邊去邊邊㗎？用指示牌㗎，睇到。哇！牌睇唔到，完全反晒光。哇！呢個係私人嚟嘅喎，我哋都上緊去啊！呢度有個艇，休閒艇。哇！呢度有一條好長嘅石涌路一路去，唔知去到邊嘅。哇！你睇呢條友幾有型，真係寫意。哇！呢個好靚。哦，呢度可以望晒成個景。呢個公園咧，基本上係呢啲老人家聚集嘅地方嚟。咁如果嚟到澳門嘅話咧，我覺得入嚟呢個公園度，hea下望下風景都幾正嘅，我覺得唔差。兜個彎咁咯，上一上去 OK 嘅，冇添，幾型。咁就完啦，兜翻個彎出嚟，咁就散水。啲老人家喺度 hea 都幾正。白鴿巢隔離附近有一個叫做東方基金會喎，而家睇澳門演唱會音樂會咁正嘅，兜個彎先，幾靚喎！哇，好多嗰啲咩魚嚟㗎？好似啲鯽魚咁樣。嚟咗澳門咁耐都完全唔知有呢笪地方，死唔死你話？哇，好有型喎！不過入面咧，好可惜係唔可以拍照，冇得影嘅真係衰。咁如果你哋想嚟嘅話，就入去兜再睇咯，唯有都係啲舊建築物嗰啲相嘅，多數都係。